睇書嘅興趣咧，佢其實咧就真係喺小學，應該唔係小學，中學嘅時候咧攞個獎就係借書最多嘅獎，即係全部同學都唔睇書噶啦，佢就係借書咯。Hello， 大家好，歡迎又嚟到 Anita 媽媽日常啊！咁今日咧好開心請到 Alex 嚟同我哋咧一齊分享嘅。係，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大家好啊！我真係唔係咩成功嘅爸媽，真係好多謝 Anita 邀請我啊，真係。其實我一睇佢個樣咧，係咪好成功人士咧佢？因為咧佢又 keep 得好啦，跟住咧平時好熱愛做運動啦，亦都好中意學習嘅。咁所以就係淨係睇 Alex 嘅外表咯。平時已經覺得佢係一個好 gentleman、好 presentable 嘅男士啦。跟住一問之下咧，原來咧佢兩位公子咧就已經係大學差唔多畢業啦。大仔就master 畢咗業年幾㗎啦，細仔係今年畢業嘅。犀利啊！咁兩個都係讀港大。係啊，兩個都係香港大學，係啊，全靠我老婆，因為我老婆都係香港大學嘅，所以一門三傑都係香港大學。咁啊，我老婆都係 master 嘅香港大學，都係。犀利！哦，佢哋咧就讀緊 IT 嘅，但係就唔係我逼佢嘅，因為即係好多人都講話 IT 好 hit 啦。但係因為即係可能即係細路仔而家男士咧，其實窄一啲嘅，即係我兩個仔好窄嘅。咁佢就揀下嘅時候咧，就最後咧都估唔到係揀咗 IT，但係佢唔話俾我聽嘅，因為Con U 咧第一年咧係而家係 general 係 engineering faculty 咁樣啦，咁啊第二年先至揀㗎嘛。咁呢科搶唔搶手啊？難唔難入嘅其實？其實就唔算難入嘅，即係20零分都得㗎啦，基本上係啊。廿幾啊？24分到啦，即係個 DSE 係24分到啦，係啦係。咁你兩個仔仔大概都係呢個分數？大仔啊高少少啦，我細仔就真係估唔到嘅佢，即係佢30幾分。嗱，其實我就唔信你講話你個仔好宅嘅，因為你咁活躍，你咁健談，你會點樣形容你啲仔嘅性格嘅咧？真係好宅咯！真係？係啊，基本上咪成日喺屋企咯。跟住咧就真係成日都唔去街嘅，咁啊即係咧成日覺得咦咁奇怪嘅，咁究竟有冇拍拖咧？但係又唔好理喎，佢真係會拍拖嘅喎。咁突然間有一日就帶個女朋友翻嚟咯，咁我跟住成日都諗，咦你究竟點拍拖嘅咧？我真係完全係唔知嘅其實。所以之前咧，我個即係有個 friend 咧，就成日都驚佢仔唔拍拖，會唔會係中意男仔？係冇錯。係啊，最後佢竟然有個女朋友。係啦冇錯，突然間帶個女朋友出嚟咯，係啦咁。咁好咯。係啊。嗱，咁你由細到大咧，你係會點樣去即係同佢哋傾偈啊，管教佢哋咧？佢哋宅得嚟係咪好乖嗰隻㗎？細個啊當然係乖啲嘅，咁但係即係男士咧，即係去到青春期一定係反叛啲嘅。細個真係好乖，因為即係我太太啦，好俾心機啦。我係真係好懶嘅，老實講。最記得係咩咧？就係話以前佢細個嘅時候咧，就禮拜日咧，我就一定會帶佢出去咧，就會係食早餐。咁因為咁啱媽咪有啲即係義務工作要做，咁佢就出咗去，咁我就送佢走。咁順便就食完早餐咧，翻屋企咧即係一定睇嗰啲咩咧？五色戰隊。其實所有五色戰隊啲乜乜嗰啲，我啲唔知顏色啊，唔知成日變嘅，其實連續睇咗成4年，佢好記得呢件事嘅，佢一路咧得閒就會講翻呢樣嘢啦，係啦，咁所以佢第一個書包啦都係買嗰啲咯，即係我唔記得咩海賊王嗰類咁，即係但海賊王唔係五色㗎，即係類似嗰啲咁嘅嘢咯，係啊。係，咁所以你就係透過呢個逢禮拜日去同佢哋建立關係啊？係啊，慢慢咁佢一路傾下偈啊，睇下電視啊咁樣咯。咁佢睇嗰啲電視其實我就即係由頭到尾其實都一般嘅，都全部攆晒咯。係啊，係啊，係啊，咁啊一路透過咁咧就其實即係男仔，我覺得男仔嘅傾偈方式會係咁樣。咁你哋由細到大咧谷唔谷嘅？呢個就好難講谷唔谷啦嚇，咁啊始終都係要即係要令佢讀書嘅，咁但係呢個小學階段係會有嘅，一去到中學其實真係冇得谷嘅，即係尤其係男仔，即係我自己嘅女士可能有少少唔同啲，女仔有啲唔同啲嘅，咁男仔你越谷佢咧，其實佢就會即係越逼佢咧，佢就會行開啲，咁所以我哋咧調翻轉咧，中學嘅時候咧就好少去特別去理佢啦，明白？一上到中2啦，基本上唔理佢噶啦，基本上係。咁小學點樣去谷咧？即係唔係就溫習啫，谷都係溫習啫，咁冇其他谷噶啦，因為我哋個仔咧就好好嘅，就係我哋冇揾補習老師嘅，亦都好少參加啲咩興趣班嘅咁樣咯。咁啊，所以從來佢都唔使補習嘅。同埋我成日覺得，即係佢啲即係去家長會咧，就話佢啲好忙啊、成啊咁樣啦，啲細路仔做到好嘢、好辛苦啊。但我兩個仔唔知點解成日都好似冇功課做咁樣嘅。我成日諗住佢考試好差㗎，但係翻轉頭 OK 喎咁樣咯。所以冇特別谷佢嘅，其實我見到 OK 就由佢擺喺度嘅。係啦。介唔介意佢小學、中學嗰啲讀邊間方唔方便講㗎？都係啲我讀屋村學校啦，我記得係即係近我屋企嘅。我嗰陣時係住荃灣，咁誒讀咧就石鐘山喺海濱花園嚟嘅。因為嗰陣時低溫我住喺海濱花園，咁啊行路翻到學咁好方便咁樣咯，係啦咁樣。咁跟住中學就一個係喺叫做五若魚咯，即係葵芳嚟嘅，葵涌嚟嘅。咁一個就係黃兆清咯。都係比較近啲屋企。都係近屋企，近荃灣區咁樣，都係即係 Band 1尾 Band 2頭嗰啲咯。
Alex 啊，咁咧就你仲記唔記得咧？小學嘅時候咧，由小一開始，你係點樣去培養佢哋，去點樣做咧？好似我依家咁樣咧，我個小朋友都係小一啦，所以我就更加要訪問多啲成功嘅家長嘅，透過訪問我都學習多啲啊嘛。咁啊，真係咩書都睇咯，即係由成日，即係我自己啦嚇，就因為我本身都好中意睇啲即係課外嘅書，即係尤其啲小説嗰啲啊。咁咧其實佢咧就所有我嗰陣時咧，衛斯理啊、古龍啊、金庸啊嗰啲，全部都有喺屋企咧，就谷佢睇呢啲。佢又好中意睇呢啲嘅喎。咁啊，慢慢咧佢就標到有個即係對可能中文啊睇書嘅興趣咧。佢其實咧就真係喺小學，應該唔係小學，中學嘅時候咧攞個獎就係借書最多個獎，即係全部同學都唔睇書㗎啦，佢真係借書咯，係啦。咁啊，基本上成日都會即係睇好多書啊、傾偈啊，係啦咁咯。咁你太太好似係都學霸嚟㗎喎，讀書叻㗎喎。少學霸啦，係啦。總之佢嗰個年代，佢間中學第一個入 Hong Kong U 嘅學生咯。係咁，你太太同你嘅管教方式係有完全唔同㗎。我太太好嚴格㗎，嚴格係啊，因為捉住佢一定要做晒功課，先至俾佢即係睇電視啊，俾佢打機啊或者等等嘅嘢咯。但係我嚟講就冇乜所謂，佢一捉住我就梗係同佢吹下水啊，同佢玩下咁樣咯。係啦。咁你仲記唔記得你太太咧平時係點樣去跟佢哋啲嘢㗎？睇嚟你都係同佢哋玩多啲。我同佢玩得，今日咪就係睇本手冊嘅，咁我都會嘅，咁啊就咪睇佢每日，總之完成咗就得㗎啦。其實我哋冇乜特別理佢啲分數嘅嘢嘅，即係每一日嗰個作業，總之係每日都完成得到。咁每個禮拜 check 下佢嘅，咁去到真係咧講緊係考試測驗嘅時候咧，咁啊當然就會同佢溫習啦，係啦咁樣咯。但係就唔會話即係谷佢，可能去到嗰個時候，由朝到晚幾個鐘嗰啲就唔會嘅，咁啊正常咁可能2-3個鐘或者個零鐘咁樣，咁啊識咗咁就擺低咯。係唔聽話就有冇打啊鬧啊嗰啲㗎？好細個就會有啦，即係大個咗都唔得㗎啦都，係即係7-8歲之後都唔會㗎啦。哦，即係打手板嗰啲。打手板都唔會㗎啦，係啊，7-8歲之後都唔夠膽，7-8歲之前都有，7-8歲之後就唔夠膽。哦，明白。係啦。我未開始打過，我驚打完之後傷害咗佢弱小嘅心靈，因為我覺得咁你係啦，但係你兩個男仔本身都要打交㗎嘛，即係你男仔就係打交嘅人，所以係喺我細個同我哥都打交，所以我覺得冇問題嘅，咁咪由佢咯，係啦。好似佢哋係唔補習啊嘛，你係唔傾向帶佢哋去補習？係啊，佢哋從來都冇過習嘅，佢我完全因為我都唔 buy 呢樣嘢，我太太都唔 buy 呢樣嘢，所以我哋就覺得唔需要補習啦，亦都唔係特別要谷佢啲咩成績，即係我哋覺得OK 就得㗎啦，即係簡單嘅 OK 就已經係好好咯。所以基本上佢由係啦，即係小一去到中六都冇補過習嘅，因為我同我老婆咧本身咧就真係好中意學嘢，即係頭頭尾尾可能我自己都學過500-600個 course 最基本㗎啦。500-600個 course 最基本，咁啊真係由啲幾十蚊或者免費嗰啲啦，工聯會啊嗰啲啦，咁去到啲幾萬蚊飛外國嗰啲我都有學過嘅，係啊，咁所以變咗咧，可能個仔有時都會睇到呢啲，咁啊有時都會試下新嘢啦嚇，咁無論可能啲音樂嘅嘢啊，或者係其他嗰啲技術嘅，有時佢有中意佢咪自己都會知道，都會學下咯。佢哋兩個咧就真係好似博士咁啊，隨便一個佢唔使 AI 嘅喎，啲嘢咁跟住轉個頭啲歷史又記得啊，啲乜嘢都記得啊，咁天文地理啊咩都識過。係，仲記唔記得咧？以前咧佢哋有冇試過係做過啲乜嘢，或者邊段時期係令你特別頭痛嘅？你嗰陣點樣解決？點樣面對？其實最頭痛就係考試嘅時候啦，同埋測驗嘅時候咧，唔肯溫書咯。係呢個一定㗎啦。咁啊偷偷地又走去即係，因為我即係叫做啲電腦啊嗰陣時，我屋企係我屋企第一冇唔睇電視嘅，即係我小朋友即係除咗頭先講禮拜日係會睇下啲5色戰隊之外咧，平時咧係唔睇電視嘅，咁啊熄咗佢嘅，咁啊偷偷地開電視睇啦，係咪？即係我唔知咩唔係閃電傳真機，我唔知叫乜嘢先，你咪4點半嗰類嘢啦，係嗰類嘢啦，佢自己偷偷睇電視啦。咁屋企又冇打機嗰啲嘢嘅，係咁亦都冇手提電話俾佢嘅，因為好多家長可能中一就會俾手提電話佢，但我就完全都冇嘅。咁你咪偷偷地就落會所，即係嗰陣時都係會所啦，唔同地方，咁我啲電腦咪偷偷地落去玩咯。係啊，跟住後來我屋企咧就買咗個即係notebook啦，咁啊當然有 password 嘅。佢又唔知咧13-14歲先破解咗，我唔知佢破解咗嘅，一日先知。果然係咁勁嘅，破解到個密碼咧咁樣咯。咁啊就呢啲咪好嬲咯，係啊，即係當然即係明嘅細路仔就係咁樣咯。哦，明白。嗱，考試唔肯溫書，咁你點算啊？咁都係知道咗咪 OK 啦，梗係盡量提醒佢啦。咁但係即係見到佢哋個 on the right track，其實都冇乜所謂嘅，係啊係。因為我哋唔係要求佢下下都100分，即係我哋從來冇俾個壓力佢，希望佢真係考得超級好嘅成績。最緊要係對得住自己咁樣，係啊。咁仲記唔記得反叛期嗰幾年你點捱過去啊？
哇，好難捱㗎，即係我哋兩公婆咪自己好似孤獨老人咁樣咯。係啊，翻到屋企佢又唔理我哋，係咁樣我哋同佢傾偈，佢唔睬我哋咯。咁啊，淨係食飯嘅時候咁啊坐埋食完就轉身就閃咗入房㗎啦。唔講嘢唔傾偈，問佢咩又唔答啊！喂，有冇識到新朋友啊？呢排老師點啊？有冇咩難題啊？全部都唔講嘅，其實係啊。但係即係青春期就咁樣啊，反叛期。細仔係細3年啊嘛。係。咁所以有冇話即係？所以有少少唔同嘅，係冇重疊期就好彩啲。如果重疊咗兩個咧，咁啊真係我哋都超級慘啊！即係同埋嗰陣時細個嘅時候，我哋成日都會出街即係禮拜六日啦，就會去出街去玩啊咁樣。但去到13、14歲，我記得係即係大約咧兩個都係咁樣。真係唔同我哋出街㗎啦。21、22歲之後咧，出街阿媽搭住膊頭啊，拖佢手咧，佢 OK 啦。就算我攬住佢咧，佢都 OK 嘅。好正。係啦，咁啊，所以又過可能嗰5、6年咯，係啦，辛苦啲咯。但係過完咗，其實好開心。好啊，咁我都好希望咧，快啲去到你咁樣啊！我希望時間過得快啲，得好快啲咧，啲仔女全部都大學畢業，咁我就好開心啦，同你一樣可以遊山玩水啦。咁 Alex 咧好犀利嘅，佢咧平時咧跑步、跑渣馬、跑咩？跑全馬嗰啲咧。周圍跑，咁你啲仔有冇跑啊？我啲仔唔跑，佢呢樣感染唔到佢喎，佢就唔做運動嘅。唔係嗱，我細仔咧而家慢慢咧係做 gym 嘅，咁佢就變咗咧，佢就即係我都話佢哋好得意，唔知啲嘢喺邊度學翻嚟。咁啊做 gym 咧，又好似個教練咁樣嘅，教我點樣用個肌肉，用邊個 muscle 點樣用力，咩姿勢啱，咩姿勢唔啱，佢教翻我嘅。咁我細仔好大隻啦，而家操 gym 操肌操得好啦，但我大仔就麻麻地。咁但係咧又係感染啦。咁啊大仔呢排又做翻啲運動，個肚腩咪細咗啦又。係啊，所以有時好得意嘅都係。係啊，後生仔一定要做運動㗎。咁同埋咧就每一集嚟到嘅嘉賓咧，如果佢做生意嘅話，我哋都介紹下啦，等大家認識下啦，係咪？咁咧 Alex 本身就係 HR 嘅老闆啦，做咗好多年㗎咯喎。17年啦都。哇，17年！咁你個仔會唔會嚟幫你做嘢啊？嚟緊？我個仔咧，其實咧暑期工嘅時候嚟過我公司幫手，咁啊，但係咧就嚟完咗之後咧就永世都唔嚟啦，因為佢就係連中午嘅中4、中5我唔記得，大約咁上下啦。佢嚟覺得哇，你公司做啲嘢咧太低能啦，佢覺得要做啲勁嘅嘢，所以佢就唔再嚟啦。咁樣咯，自然嚟咗一次，大仔嚟一次，細仔嚟一次，基本上就唔再嚟啦，係咪咁樣咯？為啲 IT 人啊，佢啊好容易複製啲嘢啊，所以佢都係我哋啲傳統行業啊。跟住另外咧，你為咗興趣咧，頭先學好多嘢，佢咧連呢個玄學風水都學埋啊。係啊，玄學風水啦。咁我而家就即係主力咧，都係即係好醉心於係即係奇門遁甲啦，係啦。咁啊，反而呢樣嘢咧，又同佢哋兩個有多啲話題嘅喎。佢哋中意？佢哋唔係中意，係覺得呢樣嘢咁奇怪，點解而家仲有人信㗎？而家過到 AI 啊，過到上網啊，做咩要揾個師傅去睇啊？不如Dipset啊，咁啊，知道晒啲盤，知道晒成啊，即係變咗又去傾下呢啲咁嘅計咯。所以變咗又反而佢哋覺得呢樣嘢好得意咯，又係。係佢哋唔明呢個世界係點運作啦，即係如果喺呢個玄學嘅範疇。係啊，所以嗌你啲仔咧多啲睇你嘅 channel 啦，要。咁啊，師傅其實真係好好。如果我係你個仔，可能我都會同你一樣。即係俾你感染，因為師傅咧佢就中意學嗰樣嘢啦，跟住咧佢近啲年紀咧就開咗個 channel，年幾咋已經咧有成差唔多9000個 subscriber 啦，要即係我真係覺得你好犀利，我要向你學習。咁可唔可以講下你個 channel 名咧？係我個 channel 咧就係廖師傅幸運探索研究所，咁啊大家要真係咧都有機會可以 search 下睇下啦。係啊，跟住同埋咧 IG 都有喎。係啊 ，IG 都係啊，可以打翻廖俊景師傅啊，都揾到我嘅。OK，英俊嘅俊。英俊嘅俊係啦，風景嘅景。OK，好啦，咁多謝晒 Alex 今集分享啊 ，thank you。大家記得 like 呢個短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 subscribe 埋佢嘅 channel 啦，去睇下啦，拜拜。We love our pets, but let's not kid ourselves. Pets come with allergies, odors, dander, fur, hair, and a whole lot more. You and your pets deserve more than just any purifier. That's why we built AirDog P50, the first pet air purifier of its kind. First, a 360-degree pre-filter catches hair, dust, and dander before it spreads. Then TPA Halo Green Tech zaps and deactivates those tiny harmful particles. The collecting plate pulls these particles out of the air. The air passes through activated carbon to capture odors, and a photocatalytic filter to remove any that remain. It gets better though. The P50 filter is hand washable. You don't need to get a subscription for those costly replacement filters every 3 to 6 months. It also comes with a real-time AQI monitor, and it cleans a 1,200 square foot area in 1 hour. AirDog P50, the best air purifier for pet owners in the world.